攞入去俾爸爸食啊！啊，爸爸，嘿，冇着衫冇着褲啊！棒棒，唔好睇，出去啊！我去沖涼先。呢條底褲啊！你而家算點啫？帶個女人翻嚟瞓我張床。係呀，呢輪水緊，咪翻嚟慳翻啲開房錢咯。你睇唔過阿蘭斯啊？一個男人有幾個女人係天公地道嘅，我哋鄉下養豬啊，一隻豬公啊配幾十隻豬乸添啊！你而家真係想逼我離婚啫？係啊，快啲嚟啊！冤口冤面，成隻冤鬼咁。我乜都唔要你嘅，淨係要翻個女。你唔使思疑啊，佢係姓李嘅，係我李家個人，因此啊，捉你個祠堂浸豬籠啊！你唔俾翻個女我同你打官司。同我打官司？你有錢請律師啊？打啦！我就算去黑啦，都係救翻嚟同你打。打啦！呢啲老婆啊抵打噶啦，冇年後兒，又出嚟拋頭露面，正一攞嚟衰嘅。同我打官司啊？夠膽打？死八婆！啊！抌低支槍啊！唔好亂嚟啊！有咩事慢慢講啊！好大鑊㗎！喂，細路，唔准搞我支槍！爸爸，快啲啦！個細路執咗你支槍。八婆，翻嚟即打過你！衰人！媽媽好驚啊！我打官司打到英國，都要爭到個女。法官大人，呢份係當日古女士被毆打嘅驗傷報告。你係唔係覺得你丈夫喺性方面唔可以滿足你？我哋好少咩嘅？所以你喺外邊有男人。我唔知你講乜。你太太平日嘅行為點樣啊？佢啊，佢成日都三更半夜唔翻屋企，我仲有證人證明佢成日同啲男人開房㗎。佢冤枉我！法官大人，我老公係差佬嚟嘅，佢砌我生豬肉㗎。你真係認得呢位女士？哦，我認得好清楚添。一個月頭梗有2、3次同啲唔同嘅男人上嚟我哋公寓度開房嘅，有次啊仲條黑鬼上嚟添啊！法官阿 Sir，呢啲係我哋嘅記錄。Thank you。Sorry Sir，Thank you。傳雙方個女上堂。細路女，你過嚟。媽咪同埋爹哋、媽媽，你中意同邊個住啊？媽咪啊！媽媽，我警告你哋兩位，唔可以干擾證人。細路女，你講。你大聲啲講。媽咪成日都打我嘅，嫲嫲最錫我㗎，我都係跟嫲嫲。而家退庭，下晝2點半宣判。法官大人，我哋希望下晝可以再傳召一位證人。我反對。申辯雙方已經結案陳詞完畢，冇理由再傳召新證人。證人會俾咩性質嘅證供？係醫學方面嘅。我求下你啊！我知你好忙，你應承咗我嚟又唔嚟，無論如何你即刻嚟啊！
如果唔係我去，你就大日跳樓死㗎。黃心以真誠發誓，將所知事實向法庭直供，並無虛言。黃醫生，請你講述下申請人嘅生理狀況啊。古女士係患有遺傳嘅慣性流產症，喺佢懷孕初期呢，又發覺自己有心臟病，喺咁情況之下，根本就唔適宜生育嘅。但係為咗保存個女，佢瞓床瞓足7個月。所以個女可以話係佢用條命搏翻嚟嘅，而且喺生女嗰陣，因為胎盤位置唔好，開刀嘅時候流血不止。為咗要救產婦嘅生命，我逼住將佢嘅子宮割除。咁亦即係話，胡女士呢一世都再冇機會生育㗎啦。首先，我要指出呢件案裏邊充滿咗偽證同埋矛盾。只有2件事係肯定嘅，就係申請人為咗個女作出極大嘅犧牲，同埋答辯人曾經毆打過申請人。我認為古女士係一個偉大嘅母親，我敬佩佢嘅人格。所以辯方證人嘅供詞，我一句都唔相信。答辯人身為警務人員，應該明白作假證供同埋妨礙司法公正嘅嚴重性。我會要求律政處研究是否有證據控告答辯人及其同謀者。我而家宣判女兒歸古女士撫養。多謝你，法官大人，多謝。恭喜你啊！吓？點解要俾佢啫？你咪嘈啦！媽媽，過喺媽咪度。小紅，你以後都唔使離開阿媽啦。你個貪官啊，連咁判個女姓你㗎嘛，梗係更林㗎嘛。去祠堂告我啊，我都唔怕你啊，唔使怕佢啫，俾翻我先我啊。不過呢個把一婆罰佢2000蚊。阿婆，我判你藐視法庭。我幾時藐你啊？藐你個伯父，你咁行錢嘅冇得搶。棒棒，跟嫲嫲走啦。改判入獄3日，不准保釋。做咩拉我啫？走啦！棒棒，跟嫲嫲走，嫲嫲好錫你啊，棒棒。媽咪啊，點解你叫人拉嫲嫲走啊？去冰頭花園條路都唔係咁嘅。我哋而家唔去冰頭花園咯。咁去邊度啊？橫鄉下嗰度啊，仲好玩過冰頭花園啊！咁如果唔話俾媽咪知，媽咪會唔會打我噶？唉，媽咪唔得閒打你咯，媽咪勾佬啊！而家同第2個男人一齊，媽咪而家唔中意棒棒，嫲嫲中意棒棒，嫲嫲錫晒你，棒棒乖。阿嫲，陰金色係嘛？阿師嫲，你拎嚟啦！我佢陰金色喎，做開嘅嗬，屎啦喂！哇，嚟，叫二叔婆，二叔婆，四叔公，四叔公，四叔婆，四叔婆，好啦。阿四叔公，你睇一件衫啱唔啱着啊？阿樂二婆。